咁我哋今日讲系呢部电子书 ，OK？ 首先咧，我哋攞翻部第一代先，呢部叫 Note One， 文石嘅 Books Note One 嗰阵时卖到差唔多5000银，即系总之五千蚊有找啦，呢部嘢。嗰陣時咧，係我記得兩年前咧，就阿蘋果動新聞咧，就攞個上去石塘咀度拍咗個介紹嘅，就係依部 Books Note One。可能你喺蘋果動新聞揾翻 Books 嘅電子書咧，都會睇到佢介紹嘅。咁樣就有一個本地嘅創作家咧，就攞佢咧攞支筆就畫咗個漫畫公仔喺度嘅。咁咧就係依本嚟嘅。但係時至今日咧，依個 Note One 出咗之後咧，就 Note S， 跟住 Note Two。Note 3 Note 3 是刚刚出了20日，在同时间会出了就出了这部 Note Air。 这部东西有什么特别呢？最大特别就是它是一个用很快 CPU 的机，还有它是最漂亮的机壳，它的机壳甚至媲美 iPad 或者漂亮过 iPad。 我们现在开盒来看看好吗？OK， 嗱，我哋而家开盒啦，睇唔到有咩特别系咪？即系呢度有块保护贴系根基送嘅 ，OK。咁不过我通常都唔会黐啊，因为我哋玩电子书唔黐保护贴，黐咗保护贴咧反光。咁嗱，依个咧就系佢嘅真身啦。攞盒出嚟咧，我揸落去第一样感觉就系好似黄金一样嘅质感，揸落去咧系好有好实嘅质感嚟嘅，系一个好实嘅质感嚟嘅。咁就同埋咧，嗱依个咧。Note One、Note Two、Note Three 都是膠殼啊 ，OK， 依個是純金屬殼，同埋個揸上手是很薄、很方、很薄啊。咁樣就咁睇，其實唔係好覺啲乜嘢。等下我哋再睇清楚啲啊。依部機我開一開個包裝嚟睇下先啊。其實咧，我今日開過幾次啊，不過都收翻埋，真係開封嗰種感覺真係好開心。我而家再開多鑊。OK， 哇，系全金属嘅蓝色边，橙色纹。OK， 睇唔睇到？个背纹系橙色嘅，金属壳橙色嘅，好靓。啊，嗰就正面就咁啦。嗱，你睇到嘅畫面咧，即係可玩開電子書都知啦，依個真係實體畫面嚟啦。有好多人睇到，哇！你做咩連住張黑白紙未搣啊？依個係真係佢嘅畫面嚟嘅，電子書就係咁嘅畫質嘅。啊，係佢熄咗機都會有嘢睇嘅，電子書就係、是、啊 OK。咁我哋而家開一開啦嚇，咁、啊、就佢側邊咧係一個梯絲插口啦，梯絲插口有個圓圈啦嚇，依、啊這個就係梯絲入邊啦，落咗個橙色嘅圓圈框落去啦。OK， 嗱，依個梯絲圓圈框啦，跟住依度 power 掣咯，冇嘢噶啦，成部機係咁多嘢噶啦，咁我哋又開著嚟睇睇咯。Onyx 電子書，而家開機啊！我今晚嘅唔知第幾次嘅第一次開機啊！即系话，我今晚而家喺呢个直播第一次开机。嗱，里面咧就都系咁啦 ，multi language 啦，即系多国语言选择啦吓。基本上你玩得 Android 嘅电子书就唔使惊语言问题嘅，系一定咩嘢语言都有啊。即係嗰啲語言其實我唔識嘅，即係我都係識幾個嘅啫。其他嗰啲又唔好問我，又蘇聯啊，又波蘭啊，又西班牙。睇下先，會唔會好重？其實依部嘢咧，感覺上咧，同部 Note One 咧係輕微，我諗重咗20%到啦。其實唔係好重，但係個質感真係好有 feel 咯。我話俾你，揸上手嗰種質感咧，就比起你揸部好靚嘅 iPad 更加有 feel。係輕微重，但係我諗係。比起依啲即係之前 Note One 嚟講，重20%到啦，感覺係
其實我真係唔好意思，我冇個榜，有個榜我盡量播俾大家睇咯。OK，跟住就我揀完咯噃，繁體咯喎，好繁氣嘅繁體咯噃。OK，有嘢問啊，隨時問我啦嚇，你即刻要暫亂我歌病，我話俾你聽，唔好一攣嘴都講曬俾你聽啊。咁咧就停一停啦，咁咧就同意啦。問你即係呢啲咁嘅基本啊 proof 嗰啲嘢都同意啦。咁咧就跟住咧 setting 時間 WiFi 咧，我通常唔 set 噶，因為播咗 WiFi 自己跳噶啦。咁而呢度咧有個叫自動休眠同埋呢個關機休關機延遲嘅。嗰啲關機方面咧，我會 off 咗佢嘅 ，never 永不。因為咧關機再開咧就會好慢，同埋咧同埋咧，實際上咧，依啲用 sleep mode 嚟講咧，佢嘅電係極之襟，因為電子書差唔多唔使點用電，所以咧我哋自動休眠咧會揀五分鐘。咁但係關機個延遲咧，我係永不嘅。唔知道大家睇唔睇得清楚啦 ？OK， 跟住啦，呢度咧就叫你 call 支筆嘅，咁我就唔 call 即係嗰個那個叫做。判定個坐標啦，即係重新去定位個坐標準確度啦，我係唔 call 啦啊。若果 call 咧，就即係話撳完咗之後咧，撳嗰四角啦，四點嘅對翻嗰個坐標位係乜啦？嗱，而家開始 boot up setting， 入咗去啦，一本書都冇噶，都係啦。咁就依、這個首先我開咗咁耐啦，咁依部機咧係咩 spec 咧？我口頭講一次啦，佢係都係同呢個Booksman 石系列嘅電子書咧嘅第三代一樣，都係用 Snapdragon 636嘅，跑分都十幾萬。對於一般電子書嚟講咧，一般電子書最快都係四五萬分嚟講，佢快一倍。但係依一倍攞嚟做乜咧？我等下再解釋啦。咁就我而家咧就再講埋咧佢記憶體啦。咁上次我哋講嗰個咧 Books 嘅文石 Note 3咧 ，Note 3嚟講咧係四 G RAM， 依部係三 G RAM。但係一般嚟講，四 G RAM 同三 G RAM 喺電子書裏邊咧，你唔會覺得有咩分別嘅。OK， 但係依部機咧有一樣嘢咧，就同 Note 3啊有啲唔同。Note 3始終係十寸機裏邊最頂級，佢係64G memory 嘅，但係依部係32G 嚟嘅啫。對於一般睇書人嚟講，係32G 係極之大。OK， 就唔好講擺幾多千本聖經㗎啦，唔止㗎啦嚇。但係就睇漫畫咧，32G就要你自己衡量一下啦。咁樣就冇得插記憶卡嘅，因為文石近代嘅電子書啦，文石即係 BOOX 啦，我成日講中文啦，文石 Books 啊，我講 Books 嘅電子書啦 ，OK， 佢係唔接受記憶卡嘅，係用唔到記憶卡嘅。咁但係依部機咧最大特色咧就係俾一啲人咧係 drop notes 啦，因為佢有支筆，支筆係仍然可以做到4096度嘅觸感啦。佢係挖冚筆嚟嘅，挖冚筆係乜嘢嚟嘅咧？挖冚筆係通常啲人喺電腦畫漫畫啊嗰啲嘅筆嚟嘅，佢個觸感性係比較高咯。個 action 即係嗰個反應都好快。咁首先咧，依個咧都係有色温燈啦，雙色燈啦。OK， 我睇下反轉嘅 Mila 可唔可以示範到？依個熄咗依眼，依係黃光嚟嘅，依眼白光啊，係嗨到個掣添。因為成日咧反手做嘢爭少少，我隻手唔夠濕，冇咩汗。我好跣啊！其實呢部機咧係好滑手嘅。嗱，而家咧喺我哋依度直播網購裏邊咧買依部機咧係包運費嘅 ，OK， 所以好抵。OK， 我通常都喜歡係熄曬燈啊。咁另外咧，佢下邊有個聲音嘅，咁就聲音我通常都會駁藍牙喇叭，因為依機就算有喇叭都好細聲。喂 ，Hi， 有阿山上嚟啊 ，Hi，Hello， 啊又多個人上嚟睇下都好啊，捧下場啦，唔好等我一個人自己噏咁寂寞啊，同我吹下水都好嚇，冇緊要嘅。你想講乜就講乜，我哋乜都講得到嘅嚇。OK， 文石依個 Books 嘅系列嘅新嘅電子書，亦都有依個咧，依個叫做嗰個 function 嗰個波仔啦。咁你可以擺邊個位都得嘅。OK， 一樣啦，個 function 波仔咧，我哋喺應用裏邊啦，睇下先，唔係應我入去應該係設置裏邊啦，設置裏邊啦，
睇翻先，因為我都成日撈亂曬兩本電子書擺位，更多設置，更多設置，依、這個叫浮遊球啊！我揾翻個浮遊球先，因為反轉咗好難睇。係啦，420g 會唔會好重？有同事幫我喺後邊覆咗啦。420g 啊，唉，真係我冇乜背書，因為我自己都係靠手感啊。睇下先，更多設置浮遊球。手動趨勢，應用管理，睇下先，手勢操作，啊，手勢操作，呢個手勢操作有啲好似我哋嗰啲 Apple 嗰啲咧，即係 iPhone 嗰啲咧，單手撥嗰啲嘅設置都，哎，又撳走咗。因為部機滑咯，隨時揩到邊。依部10.3寸嚟嘅，依個10.3寸嚟嘅，都係嗰啲高級機子一，但係佢最重要係全金屬殼，仲要係好薄。做金屬殼通常咧，嗰啲咧都係個膠面跟住金屬底，佢唔係全金屬殼嘅。我揾翻個浮遊球先。啊，真係有陣時咧，依嘢咧即係執筆忘字咁解啊！Asia 標準應用在上面的設置，等陣再找，我哋講第二樣嘢先，依咁濕碎嘅，唔好打擾大家個心情。嗱，首先咧，我哋都係咁試啦，我哋博翻個 WiFi， 因為一買新機翻嚟咧，我哋要點樣做咧？嗱，各位網友咧就睇一睇啦，因為咧好多人咧喺 online 買電子書嗰陣時咧係唔識點樣開個 Google Play， 咁我而家就開一次俾你睇。咁開之前咧，我首先將部機博咗 WiFi 先嚇，因為 WiFi 呢度咧我就自己撳一次啦，咁撳完咗之後俾佢博到，我再俾大家睇下啦嚇，好快嚇。HKO Open。博咗 WiFi 啦，出翻去先。其實博咗 WiFi 之後咧，佢有個 update 嘅，我哋都唔理佢住啦。咁咧就博咗 WiFi 啦，跟住咧，我哋點樣去 set 啟動翻佢個 Google Play 啦？咁咧所有未玩過，我都唔識啊，點解你都唔識啊？睇下先。嗱喺設置裏邊。呢、这個設置啦，我唔知道大家睇唔睇到啦嚇。我睇下先，得耷低反光啊。設置裏邊咧，咁樣就入到去咧，有確認，因為博咗 WiFi 嘅，咁樣就入咗設置裏邊咧，有一個叫應用管理嘅，中間呢、这個，中間呢個格仔啊，撳落去，跟住咧你會睇到咧有一個叫做Google Play 啟動嘅，嗰個係未 tick 嘅呢個格仔嚇，嗰、那個我哋 tick 咗佢啦。剔咗佢就確定啦，確定之後咧，佢就會其實咧，佢應該咧，佢會好快咁彈去依一頁。依一頁唔係我哋平時 login 嘅 Google Play， 而係佢係一個認證上去Google 嗰度咧，令到部機嗰個 Google Play 啟動嘅系統嚟嘅。咁你咧喺裏邊 login 翻你個 account， 咁我而家就攞一次俾大家睇睇嚇。但係依個動作咧，基本上咧，我哋係每次喺依部機做一次嗰陣時咧，即係做第一次嗰陣時咧，先需要做。做完咗之後咧，你一路用都唔使。嗱，因為咧，佢喺未啟用嗰陣時咧，就會出現呢個字嘅。佢個意思就係話，佢依個咧呢部裝置咧係未通過Play 嘅安全防護認證嘅。我哋需要係上去啟用翻嘅。咁依個啟用個名叫 GSF 嘅 Code Number 啦。咁其實好簡單啫。首先咧，我哋出翻去之前嗰一頁啦。咁你會睇到有一個叫 GSF 噶。頭先 GSF 咧係未生成個 number， 依度 GSF 生成咗 number 噶啦。咁其實以前咧本身其實咧佢本身系統已經有 Google Play， 但係佢咧係收埋咗嘅。咁我哋要撳翻著佢，係唔使裝嘅，係啟用嘅啫嚇。OK。咁咧就撳咗個 GSF 之後咧，就會去咗依個細畫面，叫你登入 Google 噶。OK。這個 setting 咧本身是所有的文石嘅電子書啦，文石即係依個 BOOX 啦 ，Onyx 嘅電子書都是需要咁做的。
跟住咧就輸入完嗰、那個賬户啦，我而家誒盡快入一次個賬户啦。佢會撈緊嘅，撈咗之後咧，入翻去應用管理嚇。我哋睇睇個 GSF 啦。佢咧就依個咧，直情係 web page 嘅版面嚟嘅。佢去咗咧 Google 嗰、那個，不過要啟動。佢去咗金屬 case 會唔會好易凹啊？嗱，其實到而家嚟講咧，我都覺得佢好實淨嚇，同埋真係好硬。嗰、那個感覺咧，唔係好似摸嗰啲薄金屬咁嘅。但係有質感，但係唔算極之重，有重有啲質感啦嚇，好好 feel 啊！咁咧就佢依度咧就會入咗 Google 嗰個網頁裏邊啦。Google 網頁裏邊咧，我哋要tick 我哋不是機械人，因為而家我仲係同 Google 做緊認證，跟住又睇圖畫啦，玩圖畫啦，跟住佢話行人穿越道揾翻行人穿越道嗰幾幅相，我哋 tick 咗佢啦嚇。哇，大佬我好難定義行人穿越道啊，大佬依幅啦，呢幅啦，依幅啦，呢幅啦 ，OK 認證。是不是的？是不是真一幅啊 ？OK， 認證了，看看是不是認證了這個number先。不對，我揀錯圖喎。他說我揀錯圖，我再tick多次啊。他又叫我再揀多次圖了，因為這個是做一次而已。咁就佢話計程車即係的士啦嚇 ，OK 一個兩個三個，得三幅有啫喎，三幅有啊 ，tick 三幅有啦 ，OK 跟住就我睇下 number 認證咗未先，註冊嗱已註冊裝置啦，下面度有一行嘢寫咗，不過好快彈走咗嚇，已註冊裝置，跟住咧咁嘅情況我哋點做咧？我哋等佢少少時間，跟住將部機 reset 一次嚇。哎呀，個 power 掣唔係喺頂，喺側邊，哇，好靚，好靚真係，個 Type C 頭側邊嘅 power 掣啊！我哋 reset 一次啦嚇 ，reset 咗一次之後咧，駁住 WiFi 等佢幾十秒鐘啦，等佢幾十秒鐘之後咧，佢就會個 Google 咧就會 send 翻個資訊落嚟，你部機係認證咗。而呢啲嘢咧，我哋係唔需要裝任何一個 APK 啊，任何一個 app 啊，成個Google system 都唔使裝，唔使搞，因為本身係有嘅，其實佢就不過需要啟動。需要俾佢認證翻行翻正常咁解嘅啫。咁所有行貨嘅文石 box 咧都有自帶依個 Google Pay 嗰個啟用嗰、那個嗰部分啊。依、這個唔係軟件嚟㗎，係裏邊部機有一個 set up 係咁樣樣嘅嚇，一定有嘅。我哋試下咯喎。嗱，我哋第一陣咧會去揾一個睇漫畫嘅網頁，唔係 app 啊，網頁嗰、那個同 Note One 同埋依部褪個漫畫睇下嗰個個 refresh rate 啊，即係個畫面嗰、那個刷新率咧，睇下會爭幾遠。OK， 嗱開著咗啦部機，跟住咧我哋入翻去應用啦。應用之後咧，你會睇到有個 Google Play 啦嚇。咁正常嚟講咧，而家依個 Google Play 撳入去咧，係唔應該就話你部機需要認證嘅。不過可能我快過頭啦，其實要等幾廿秒嘅，開著機等幾廿秒。OK， 但我都撳一撳睇下有冇啦嚇。啊 ，OK。已經啟用咗噶啦，啟用咗之後咧，你就正正式式咁咧入翻個 Google Pay 帳號落去咧，咁樣你個 Google Pay 係可以行得到。但係個大前提就係，若果你需要行 Google Pay 先要做依個動作，若果唔係咧，你係唔使要啟動依個 Google Pay 嘅，就咁正常用都得噶啦。啊 ，OK， 咁我就依、這個咧係 Google Pay 嘅啟用方法啦。因為全新機係需要咁做，所有文石嘅新一代嘅電子書全部都需要咁做。但係而家我玩第二樣嘢咧，就是、去個網頁嗰度睇漫畫。OK。Black color 唔係藍色嘅，部機係藍色嘅，成部機藍藍地色嘅，藍色嚟嘅啊，好靚嘅。OK， 個 black or color 係嘛？你話依、這個電子書係彩色嘅黑白，電子書暫時嚟講都係黑白，就算係彩色嗰啲咧，其實都唔能夠接受。我亦都問過有啲朋友話：喂，電子書若果出彩色買唔買？佢話唔係喎，我好想，我都係中意黑白，因為有 feel， 因為真係專專心心似睇書喎，唔似睇。平板喎 ，OK 啊 ，OK， 我而家就嘗試咧去一個網頁睇漫畫，我唔記得個網頁有冇串錯名啊嚇，我要揾一揾先啊嚇。佢話部機咧撳網頁係何其咁快嘅，
真係有啲已經似翻平板嘅速度啊！漫畫人，漫畫巨，睇網頁咧一撳就出咗嚟啦，其實好快。依個係漫畫網頁嚟嘅，有好多人咧其實話我想睇漫畫，等陣先撈曬未啊你？我唔轉至電腦版住咯。首頁最新更新，漫畫大全。咁依個咧就喺網頁嗰度咧睇揀選擇漫畫啦。你睇下佢揭頁個反應都係快咗好多，比其他嗰啲即係舊款 Android 電子書嚟講嚇。咁就首先啦，我再揀下啲漫畫對，即係我會開埋部 Note One 對比一下，一齊開漫畫究竟係爭幾遠？依個咧就係佢個基本畫面啦啊！你睇到佢咧成個公仔咧褪咧係冇乜掃描線嘅，冇乜 refresh 嘅，好快嘅。我而家亦都冇將佢 set 咗做加速，我睇下有冇 set 做加速先。因為咧有一樣嘢，我哋以前叫 A2 同埋正常模式 A2 咧就個畫面簡直冇咁靚。online 睇會唔會好慢？依部機你睇到而家效果咧，就係頭先你睇到個效果咯。我等下再會對比一下，佢同真正以前嘅機同而家嘅機爭幾遠啦嚇。哇，講到口水花都飛曬出嚟。嗱 ，OK， 普通刷新嚟嘅依個，都唔係快速。我而家係揀普通刷新，即係唔係快嘅。但係我亦都咁講啦，我開埋部舊嘅 Note One 嚟比比好嘛，俾少少時間我開一下啊。我而家咧就一路咧嗰部 Note One 咧，其實我 format 咗嘅，因為 format 咗，大家都係 format 咗，乜都冇裝過嘅情況下，冇裝嘢嘅情況下睇啦。嗱，你睇依咁大幅嘅相咧，上下褪個反應都係好好嘅，冇掃描冇掃描斬動嘅畫面嘅。其實你若果有玩開電子書嘅朋友咧，都知道咧啊，去到底啦，原來都知道咧依啲網頁嘅情況下咁睇咧，係閃到飛起嘅，正所謂閃到咩嘢嘅啊，即係我都費事講咩嘢啦嚇。啊！嗰個大概係好快嘅。OK， 嗱 ，OK， 我而家咧依部 Note One 嚟，我 set 翻佢先。Note One 咧係兩年前電子書機王嚟嘅。OK， 因為嗰陣時嚟講，佢依部機係兩 G RAM 32G， 依部係3G RAM 32G。大粒 CPU 咧就講緊咧依部嘢最少快佢，我諗冇四倍都三倍嘅啦。啊 ，OK。等等下，我而家開翻著部機。佢開翻著個 WiFi， 其實咧而家近呢兩年嘅嗰啲叫中上級機咧，都係 upgrade 到咧嗰個畫面嗰、那個係真係好快咯，係咯。其實我都冇諗過咁快，即係電子書係其實咁樣樣叫做好快。佢而家 upgrade 到咧，大家嘅界面都係一樣。我 sell 翻呢部機嗰、那個WiFi password， 再大家比較一下好冇嚇？嗱、記得啦，咁樣就喺呢個 sell 期間咧，記得我哋係依度啊，依度直播網購，咁亦都喺手機裏邊可以裝翻依個 app 噶，新 model 啊。OK， 依度直播網購 app 啊，喺手機裝翻個 app， 或者係直接去電腦入翻去 www.edou.com.hk， edou 啊 .com.hk 唔使講啦 ，com 跟住一點 hk 啦。咁就我而家依個都去網頁睇睇先，不過我諗大家都睇完之後會得啖笑嘅啊。OK， 咁我首先係入去 login 翻個網頁先。等等啊！我而家係首先咧開一個新嘅網頁，新嘅 page 入去依個漫畫人裏邊嘅，依、這個漫畫櫃應該叫做，依、這個係一個網頁嚟㗎，裏邊有好多漫畫㗎。有啲人中意 online 睇漫畫嘅話咧，就可以去依個網頁度睇啦。漫畫櫃 MW 唔係 M 唔使耷耷耷嘅 M 一點，我睇清楚先。我等下讀曬成個名先，我費事串錯俾大家聽。等下搞到個個人咧都話：喂，你又噏錯嘢俾我聽啊，大佬啊！咁啊，唔好啦，係咪先？漫畫櫃 .com 啊，
OK， 高，即高，唔使嗌污糟。嗱，依個網頁咧就叫做睇唔睇到 M 一點跟住 M A N H U A G U I dot com， 依個係一個睇漫畫嘅 online 網站嚟嘅。嗰裏邊有冇嘢係睇唔睇得曬啊？收唔收費就唔清楚啦。係啊 ，Books Don't Air 可以安裝 Kindle 咧，當然可以安裝 Kindle app 啦，可以安裝台灣嘅 app， 譬如Kobo Remo， 亦都可以安裝 Kindle。Kindle 視乎你 login 係美國、日本、韓國定係大陸嘅書城啦。咁亦都可以亦都文石嚟講自帶咗一個大陸嘅京東書城喺裏邊嘅。咁京東書城啦，其實各位就唔好太依賴書城，但係亦都咁講，書城裏邊咧係有好多種類嘅書，係變咗你唔使喺網頁裏邊揾嚇，但係就唔一定所有一個書城有齊曬所有嘢，所以裝多幾個書城落去，登記多幾個書城 account。裏面睇多啲嘢係應該嘅，尤其是呢啲係 Google System 嚟講，你中意裝幾多 account 都得，裝幾多個 app 都得噶。咁就我哋而家比拼一下啦。嗱，依度我落翻去先，淨係依個畫面啊！你睇你哋睇唔睇到最頂嗰 headline 嗰個公仔咧，喺度閃緊嗰陣時係點？啊 ，headline 依個係舊款機啊 ，headline 依個公仔咧，即係依一行啊。閃嗰陣時，成個反黑反白嗰下畫面係必然嘅，但係就閃得好慢嘅。嗱，我而家就等佢閃啦，睇下會唔會再閃啊嚇！我依家喐佢先，嗱閃，依家一轉咧就係冇喐過嘅。嗱咁樣可能大家睇唔到啦。我而家就褪後少少啦，或者打動兩步啦，好唔好啊？擺埋啲盒先 ，OK。嗱，依個同呢個分別啦，咁大家睇唔睇到啊？嗱，咁首先大家確認睇到先。啊 ，Facebook 嘅朋友睇唔睇到？啊，咁依度嘅朋友睇到咯，我睇住。OK， 咁咧就嗱，而家我首先咧舊款機 ，show the frame 就係咁啦。不過依個係好朦嘅解像，佢係有啲窒，同埋仲一路撈緊相出嚟嘅。因為 RAM 唔夠，第二 CPU 解壓唔夠快 ，OK。但係依個咧就唔同啦，快好多嘅，係冇差唔多冇閃過畫面嘅，即係我哋俗稱即係我哋所講嘅閃屏。因為其實咧佢可能攞下一個幅相嗰陣時咧係需要重新再鋪過落 RAM， 所以個畫面會閃一閃，但係冇嘅。嗱，其實依部機都其實好好，因為我見過有啲咧。掃嗰下咧，直情咧係成個畫面震曬嘅。嗱，你睇睇唔睇到斬咗下？而家依個唔係一個 app， 亦都唔係一個 download 咗落嚟書。而家係睇緊一個咧，係我 online 嘅 web page， 係裏邊有漫畫睇。咁我哋而家咧就 lock 入去裏邊睇一個漫畫睇睇啦，好唔好？哇！啲漫畫咁中性嘅喎，係咪㗎 ？OK。豪门第一婚宴啊，好唔好啊？喂，又有一拳超人唔系啩？喂，但系我又开一拳超人，我挤挤都开一拳超人，系咪正气少少？我哋睇一拳超人啦，唉，唔好烦。OK， 哇，嗱，你睇到咧，其实咧，我哋去依睇漫画嘅地方咧，可以睇到咧系即系 list 晒有几多集，可以慢慢 online 嚟睇嘅吓。OK， 咁我哋而家睇佢依度系应该卷到133集。我哋就睇133集啦，大家一齊嚇。啊，依個斬到飛起啊，撈嗰陣時，依個唔使斬嘅，即出。即係新款機係即出啦，我講緊。即係我總之我而家講得好嘅嘢就一定係新款機噶啦，唔會講新款機唔好。因為若果唔好，若果新款機有唔好嘅地方，一定即刻出聲。OK， 咁咧就撳翻落去個 page 啦。咁咧就依個咧就係漫畫啦。撳一下轉一下，其實大家都快，但係依個嘅閃嘅轉換嗰下係輕微慢咗，我諗慢一半速度啦。但係當然嗰一半速度係可能係半秒鐘以內咯。但係你會大家即係揭多幾頁咧，大家就會好留心睇到咧個閃係咁閃啦。我而家揭下，睇唔睇到？睇唔睇到啊？即係我俾舊機俾大家睇下。哎呀，撳細咗個畫面添。出翻去先。嗱，撳一下，嗱，依個咧係舊款機啦，撳一下，
成個畫面閃嗰下係慢啲嘅，閃嗰下係慢啲嘅。啊，你睇到佢斬斬啊 ，OK， 咁我哋睇新機啦。新機就係咁嘅，斬斬斬，係嘛？完全冇咗嗰個電子墨水屏嗰種感覺㗎，斬即刻轉 ，OK。依個就係 Snapdragon CPU 636嘅裏邊嗰個畫面處理器 Graphic Engine 即係 GPU 啦嘅處理能力嚟嘅，斬係冇完全唔見佢做要轉換一下嘅。佢其實電子墨水屏係需要閃一下，但係佢因為個 GPU 處理得快，所以就唔覺轉啦。依個係舊款嘅，撳一下睇唔睇咯？佢 logo 下感覺係唔夠大約半秒鐘時間轉一下閃一下嘅，係好明顯嘅，大家睇到啦。其實即係基本上咧，你可以睇到新一代嘅機咧，佢個畫面處理器勁咗咧，所以依啲轉畫面咧，睇漫畫尤其是 online 睇書嘅朋友咧，嗰種反應咧係爭好遠啊！啊 ，OK， 依個舊款嘅，你睇下嗱斬嘅，嗱斬嘅，斬嘅 ，OK， 而家 online 睇緊書嘅嚇 ，OK 斬嘅，跟住新款嘅 ，OK， 嗱新款係點啊？快到點啊？你睇唔到斬喎，睇住啊，轉轉轉。我唔使嗌個斬字就轉，直接冇閃過噶，啊係好快啊！啊，咁依個咧就係、是Note Air 嘅online 睇書嗰種效果啦。其實我哋點解要買 Android 電子書呢有啲人話我要買 Kobo 啦，個樣好揸手啦；我買 Readmo 啦，仲有台灣書城啦，或者我買 Kindle 啦，部機夠慳電啦。但係依幾樣嘢咧係各自各嘅自己專才專長嚟。即係話 Kindle 夠慳電，但係佢就裝唔到 Kobo Readmo 或者 online 睇唔到小説或者係漫畫，咁咧就相對嚟講 ，Kobo 同 Readmo 亦都係有咁嘅問題，因為佢哋係唔能夠裝 app， 亦都唔能夠發揮一個叫做 multi-purpose， 即係多功用、多功能嘅，即係多功效嘅目的。Android 電子書就係、是、佢係等於一部手提電腦，不過黑白電子墨水屏。咁樣就Android 電子書咧，我頭先所講 Kobo Readmo 可以裝落去啦，可以裝 Kindle 啦。咁亦都可以咧，裝翻香港圖書館啦 ，Hybrid 啦，有冇套？套咧就另外買嘅，咁樣，但係我係未擺上網嘅，要百零蚊一個，因為逢係文石嘅電子書咧，個套係另外買嘅。咁我哋會我聽日會鋪埋啲套嘅資料上去啦。咁到時一齊買就開心啲啦，嚇！咁但係你買咁多嘢，咁我都會送翻少少嘢俾你噶，不過驚喜唔會話個，唔會而家同你講啊 ，OK。OK， 我講嘅，今個十月之前啦，即係十月一號之前啦，啊 OK， 咁就我講埋嗰個 multi-purpose 嗰樣嘢先啦，就係、是、你可以裝好多唔同嘅嘢，譬如甚至可以玩到，譬如好似我之前有介紹咧，就係、是、繁簡轉換啦，即係攞本簡體書撳個掣，成本變曬繁體啦。咁依部咧文石依個牌子咧，佢係可以做雙視窗，因為依部機係可以用筆嘅，亦都可以用筆 drop notes 嘅。咁 drop notes 嚟講喺 PDF 上面 drop 啦，或者直接開個 notes 啦，或者係一個依啲咁嘅畫面啦。若果係電，即係你係有 file 嘅情況咧，可以分屏啊，即係一個畫面係你嗰本 PDF 或者書啦，一個畫面係純空白嘅 notes， 你可以 drop notes 啦。咁可以做到依啲嘢啦。跟住仲有咧就係、是因為佢係 Android 嘅關係咧，其實你可以裝好多唔同嘅 app。咁樣喺 App 裏面睇新嘅資訊啊，諸如此類都可以好方便。咁佢係可以睇到裏面嘅 system， 個可以睇到個系統裏面個每一個打詞裏面係有 download 啊，有DCMI 嗰啲咁嘅打詞擺嘢，或者你自己裏面係咁 make 嗰啲 icon make， 即係做啲打詞嚟分類咁擺啲漫畫啊，擺啲書都得嘅。咁因為佢真係切切實實嘅一部 Android， 即係我哋中文所講嘅安卓啦。啊，不過我嗌慣咗 Android 咁解。咁咧就Android 嚟講咧，就依部機咧仲可以有一個叫投屏 ，OK？ 投屏咧就係、是、你譬如有一個電腦 Windows 10，佢可以將呢個畫面咧，本身你可能本漫畫係彩色喺度睇黑白，咁你可以將佢咧用 WiFi 射翻上 Windows 10度睇。不過依個功能咧，就其實有啲人話係冇用啦，但係有啲係專業啲嘅人就先需要用到依個功能啦。啊，總之咧，大家可以睇多次啦。佢轉漫畫真係快到無倫嘅啊！哇，睇完㗎啦，哦，贊助者名單唔好理佢啊！轉漫畫真係快到無倫㗎，我話俾你聽，即係你話啲電子書做到依個階段真係扶復何求咧？而且依部機真係個邊真係靚到不得了喎，係咪先？OK， 質感又好，金屬殼嚟㗎，成個金屬殼嗱藍藍地色嘅橙邊 ，OK。
嗱，有买趁手啦！若果系依度直播网购一个朋友咧，我而家揿个推送俾大家睇睇啦。咁就大家睇咗依个手机啊，装咗依度直播网购 app 啦。咁我而家开个推送俾大家睇下，依部就叫做 依部就叫 BookNote Air 10.3寸，3899蚊嘅，咁现货发售啊，咁唔使落订落单俾钱买咗，第二日即刻寄货俾你，京顺丰快递。嗱，而家我卖依部嘢系包运费啊，卖大包特价包运费啊 ，OK。但係記得買之前咧，都入去我依個依度直播網購 app 裏邊攞咗今晚嘅20蚊優惠券先送嘅，啊20蚊優惠券送嘅。咁亦都大家對電子書有咩疑問嗰啲嘢咧，我哋好歡迎咧喺我哋 Facebook 裏邊咧去直接去問，我會解答，或者電話聯絡我哋，我哋都會解答你㗎。因為電子書咧係一個都幾新穎嘅嘢，其實唔係新穎，都出咗成接近10年啦。但係而家開始係更加千變萬化咁解啦。咁就今日咧電子書咧，大概講到咁多啦。咁樣其實我真係我話俾你聽，我冇諗過而家電子書咧可以啲反應咁快，真係好似即係可以話讚歎不已。咁樣就價錢又叫做開始係穩穩定定回落啦，因為之前都幾貴嚇，好似呢本嘢即係5000蚊有找咁啊嚇。當然嗰陣時叫高級機啦嚇。咁樣就都係咁講，又買趁手啦。咁亦都咁講啦，我而家嘅片。我依個片咧，除咗係Facebook 嘅直播啦，佢喺依度直播網購 app 啦，喺手機裏邊裝嘅 app 咧直播啦，咁亦都我哋嘅片咧係會留翻喺 YouTube 嗰度噶。咁當各位朋友喺我鏡頭前面嘅朋友啦，若果係 YouTube 睇過之後咧，咁樣就中意我嘅片嘅話咧，就俾啲支持，like 我哋啦 ，subscribe 我哋，即係撳我哋訂閱啊鐘仔咁啦，咁樣就share 出去啦，WhatsApp 啊、Twitter 啊、Facebook 啊，叫多啲朋友過嚟睇，咁樣就多啲支持咧，我會揾多啲產品去介紹俾大家睇，亦都揾多啲特價產品俾大家。總之我盡量做到平啊 ，OK， 平係我最重要嘅目的，跟住之後最重要就係、是。多啲朋友落嚟睇啦，好似耶穌講得人如得魚啦 ，OK。另外再講多次頭先咧，片頭講嘅依個 FFP2 最高防禦嘅口罩啦，其實依個口罩好抵嘅，依啲係即係好似 N95 級數嗰啲咁嘅口罩嚟嘅。咁就一盒咧就10個啦，咁但我唔係買一盒俾你㗎，我係買10盒俾你㗎。以前一隻逐隻計係6-7蚊至8蚊嘅，但係而家咧係10隻咧先係。等於15蚊，因為我係買10盒俾你係150蚊嘅，咁樣就快啲去依度直播網購 app 啊，或者依度直播網購裏邊買啦。依度直播網購係乜嘢啊 ？www.edou.com.hk 啊 ，OK。www.edou.com.hk 唔得，我即刻要即席揮毫啊！我話俾你聽，即係講到咁興起，真係要即刻開個 note 出嚟寫兩隻大字俾大家睇下啦。OK， 又係到寫大字嘅時間啦。其實我本身係講完啦，不過真係唔得，要 www.edou.com.hk。 咁若果喺手機咧，就裝個 app 叫依度啊。我唔知有冇寫錯字啊，中文好渣啊。哦。啊，嗰就其實大家去依、這個網址啦。edou.com.hk 依度直播網購啊，咁樣喺手機可以裝呢個 app， 或者喺電腦嗰度咧，或者喺手機喺網頁嗰度咧可以去到。依、這個係 user 而家可能寫得樣衰啲 ，edou 啊 ，edou.com.hk 啊，大家睇一睇啦，記得支持支持啊，咁樣就越支持我越多特價產品介紹俾大家啊。今晚直播咧就到此為止啦，咁樣我跟住落嚟咧，今個禮拜都會再有一次直播嘅。咁請大家咧留意我哋依度直播網購嘅 Facebook 啦，快啲去 like 同埋 share 我哋嘅 Facebook 添啦。啊，咁樣就等你哋嘅支持，等你哋嘅要求，因為我哋都好希望客人咧會話俾我哋聽想睇啲咩產品，我哋會盡量揾俾大家睇嘅。咁同埋都係揾俾大家睇之餘咧，有得賣仲要係平。OK， 咁就今晚嘅直播係咁多啦。咁樣就記得留意我哋 Facebook， 我哋會話跟住落嚟幾時再有直播嘅。咁樣就到時再見，多謝曬，拜拜。